日咧嚟到火炭約咗一個工廈專家喎，帶我睇好嘢喎，一齊去睇下啦。Let's go go go。Hello Sam，今日帶我睇咩好嘢啊？Hello Jojo，我今日嚟到火炭，帶你睇個地廠。火炭呢個區咧，交通好方便喎。係啊，2支燈之後就可以上高速噶啦，所以啊，有好多物流公司已經進駐咗啦。京東都進駐咗喎。係啊。咁佢個交通咁方便，咁佢個發展點咧？係啊，呢幾年咧發展迅速噶。我都見到有好多大企業進駐喎。係啊，唔單止物流啦，同埋好似我身後嘅中國移動數據中心，即將落成噶啦。數據中心？係啊，亦都係咧呢區裏面嗰度咧唯一一間最大型嘅數據中心。Sam 啊，你頭先就同我睇咗火炭呢個區啦，咁佢個發展都好快喎。你今日想帶我睇咩呢？當然係好嘢啦。我就帶你睇一個優質嘅地廠。好啊，咁一個優質嘅地廠，佢需要具備咩條件呢？其實優質嘅地廠咧會具備3個條件嘅。第一個條件，佢係有雙門口嘅。咁你出入貨好方便咯。係啊，咁其實仲可以慳咗時間同節省成本添。咁第二個條件又係咩呢？就係高樓底啦。等我度下有幾高啊？好啊。哇，有6米喎。有6.1米㗎。哇，咁咪有新城巴士咁高咯。係啊。咁第三個條件又係咩呢？地點優越咯。你睇，佢可以單線雙程㗎。呢個地廠望落去都幾大喎，咁佢面積幾大呢？大約10300尺。頭先睇咗火炭呢個區啦，咁我知道有好多大企業進駐咗啦，有華潤啦、京東物流啦，甚至乎中國移動都進駐埋喎。咁呢個地廠啱做啲咩行業呢？其實呢個地廠咧係好適合做呢個物流啦、汽車維修啦，同埋近年最時興嘅電車充電樁添。呢度係咩嚟㗎？呢度係一個後勤工作區嚟㗎。咁而家呢個地廠係租定賣啊？業主咧係 prefer 放租嘅。咁個租金咧？租金係相宜㗎。如果有興趣，請你打俾我啊！我係利嘉閣工商鋪阿 Sam。下次見，拜拜。